大家好，我是 Rose， 今天是陈奕迅演唱会分享，非常开心，竟然有幸看到港坛歌神。这次主题是恐惧与梦想，这个演唱会的内容主要有关生命、死亡、外太空、花花世界。当天看的是15号演唱会，感觉当时的歌曲比较多冷门歌为主，演唱会的舞台变化多种多样，然后歌神也很厉害，先不说真声演绎，歌音雄厚，与网上听无疑。而且开场只等待了10分钟左右，之后就一直基本上连唱3小时。演唱会最美丽的灯海场景涌现，听到 Eason 说话，觉得应该每场的歌曲都不一样。 Eason 也不停工，感谢我们这些歌迷，唱到差不多最后终于与我们互动，分别与粤语和国语模式，还呼吁歌迷们好好做好环保工作，一人一分力，令地球变得美好。逆下，多谢你哋。我散光，我睇到绿色、蓝色、红色。啊，与你长在系嘛？除非你是我，才可与我常在。一班人喺澳门。金光中系管艾珊珊啊，对对对，大家可以支持一下我全新的又不是广东，佢有啲国语歌，全新的大碟叫 Chin Up 啊，系啊，唔知道你哋有冇头先有冇机会去一去嗰个陈大馆啊嘛？我好想睇下你哋写咩其实。睇下有冇啲攻擊性嘅詞句，你攻擊我啦，好多肉噶，我會彈翻功夫熊貓會彈開你啲，怎麼啦？肥腸又回來啦，係嘅，相比喺香港嘅時候係肥啲嘅。冇辦法啦，香港一路連續係咁做個半月咧，實瘦，睇住一路瘦係嘛？除非我喺呢度又做一個月咁咯。冇啊！我唔係驚我啊，我驚我啲團隊咧留喺澳門留得耐咧，佢成份糧都冇埋啊！佢哋應該唔會嘅，佢哋點啊？還有什麼？你们是哪里来的啊？臭美哇，很懂，你太懂了。臭美这首歌，对，但我还不会唱，没办法，没因为他们没有练，主要是。肥人歌，你其实你哋有冇听过 ？OK， 我即系唔好意思啊，即系我用呢、這个我自己呢、這个讲得会顺啲。Fear and Dreams 咧，其实系因为即系你嚟直情系听孤勇者嘅人，挨咗嗰29首歌，跟住就系希望有孤勇者。你都幾勇敢喎，你都幾勇啊真係，你好孤勇啊，未必唱喎、啊、你知唔知啊？琴晚唱咗，今晚點會唱啊？你看呢個 YouTube， 我香港有個朋友啊，叫我睇 YouTube 喎，我咩 YouTube 啊？係咪一個新 app 嚟啊 ？YouTube。你去 YouTube 就看到昨天晚上孤勇者，其他嗰啲姐都听到噶，唔知咩，系啦 ，YouTube 咩姐都有啊，香港小姐啊，亚洲小姐啊，环球小姐，好啦，我听不进去。你聽唔到曬你哋講嘅嘢，冇辦法。頭先我都想好正經咁講個咩話，有 Fear and Dreams， 我都唔記得咗啦。我做咗啲咩啊？我呢2.5個小時
最緊要其實冇嘅，最緊要你哋有啊，你哋有接收咗啲感受啦。係啊，其實誒我都想講一個啊，我記得我仲記得我會講一講嘅。其實咧，即係我哋大家每個人出少少力，我們每個人做一點點，好似刷牙咧，山所成都講噶啦，但係呢啲係小事嚟嘅，即係譬如或者唔好話覺察，唔好刷牙嗰個啦，刷牙山水喉咧其實好正常嘅，大家都要冇理由掹住佢一路刷嘅嘛。即係呢個係應該大家改變嘅。另外一啲習慣，例如自己嘅垃圾啦，我們其實每天都製造很多的垃圾、垃圾啊，就是如果我哋可以食完飯，我試過一次噶啦，食便當咧。將啲食物清一邊，其實燈少少嘅就可能30秒，跟住將呢啲可能沖一沖嗰啲器皿咧，啲膠沖一沖，咁嗰啲垃圾起碼唔會咁臭啊。同埋咧，整翻細啲容量，我哋其實食好多嘢咧，我哋製造，尤其是啱啱嗰個疫情，我哋製造咗就係疫情，我們製造了很多很多的廢物，真的。那希望大家可以多。怎么减少多一点，再减少多少少，真系我哋个地球咧就嚟会即系太整唔到呢啲，消化唔到我哋嘅垃圾，所以其实关于平衡嘅环保都系平衡嘅。其实你头先睇到嘅，即系有好啲画面，其实你估唔好似同我哋冇乜关系，哇又天灾横祸嗰啲，其实唔系嘅，系所有嘢其实都系我哋做出嚟嘅，是人为的。真的，我相信是这一点的，因为大自然不会因为我们去就会毁灭的，是我们会毁灭的，不是大自然会再翻生的，我们会毁灭，唯有我们的人口每一天都在一路在上升的，现在已经80亿了，其实不是70几，所以我们尽量可以平衡到的就平衡。我去酒店呢，我好好的，我住酒店呢，他們好好的給很大間套房，但是我盡量都是用一條毛巾，因為洗床單洗毛巾太浪費水了，大家盡量啦，即盡量做少少，做少少就會積少成多，即是好像一人買一張票呢，你令到我多幸福，你看就是因為你們的，你知不知道要給你，借你哋嘅掌聲，俾翻啲掌聲你哋，唔係你哋，我哋冇機會做呢個 show。好多謝每一位買飛入嚟嘅朋友啊，呢幾晚，跟住仲有以後嘅朋友，多謝曬你哋。大家加油！我有時見到你哋咁多人咧，哇！一人做少少嘢，就個力量好大，所以。真係好正，我好幸運，即係有個麥啦，即係好幸運。希望嚇，希望可以係咩事？什麼？哦，我也愛你。愛是無奉獻，愛是無奉獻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喂。讲完那么多正经的事情，还是要轻松一下啊，放松一下。